窿嘅。哎呀，大家伙咯！得啦，我知點解啦，我有辦法對付呢種機械噶啦。食油彈，發射！俾我估中咗啦！原來佢不過係用紙嚟整道具嘅啫。冇嘢睇啊！做咩咁樣望我喎？你哋應該了解我補充噶嘛？本錢少又點整到好嘢咧？通貨膨脹啊嘛！我靈機一觸，於是係諗起雞泡魚，就係咁簡單啦！應該原諒我先啱。哎呀！識估啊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反擊啦！反鬼反馬咩？所有預算都放晒落去啲紙道具嗰度，冇晒其他武器咯。你自己想財啊！佢哋想走啊！想走啊，冇咁容易啊！識估啊！呢嘢點解要停止喎？你睇下。哎呀，原來係西牛啊！今次輪着啦，佢哋前後夾攻啊，斬咯！哎呀，我哋而家嘅形勢好危急啊！唔使怕，定啲嚟，我哋而家咧仲未分勝負嘅。你咪話咩武器都冇晒啊，咁點同人哋打啊？冇嘅，唔係話冇嘅，呢個世界上咧最有力量嘅武器咧，仍然掌握喺我手上嘅。聽下指示點樣先啦！即管試下，即管試下啦！試完又死，唔試又死，試唔試都死，總之今次就真啦！冇東東，快啲投降！你以為你哋真係打贏咗我咩？睇真下啦，如果殺咗佢咧，歷史就會改變噶。即管嚟啊！弊啦，點算好咧？呢個時候突然風雲變色，哎呀，快啲撳住佢啦！哎呀，點解有冇俾人見到啊？原來假嘢嚟嘅。哎呀！